今日我哋出走帶大家咧去食女士至愛嘅甜品啊！日本放題咧就聽得多啦，甜品放題你有試過未呢？呢間係旺角嘅土屋甜品，提供有90分鐘嘅甜品放題，成本 menu 嘅甜品都揀得，差唔多有成100款可以任食啊！不過嚟緊聖誕節咧會有朱古力火鍋，就唔包喺放題入邊嘅，但係個火鍋咧仲會送一張即影即有嘅相添啊！老闆娘話聖誕節考完試係學生大吃大喝嘅日子，所以唔會加價，真係好有良心啊！唔好講咁多啦，試下啲甜品先。首先食嘅係綠精靈雪山啊！點解佢係綠色？好似咧好奇怪咁樣。其實咧佢係用咗斑蘭整出嚟嘅。咁咧之後梳乎梨咁樣就會有個蛋白啦，外面跟住中間咧仲會有個雪糕添。佢嗰個蛋白打得好滑，係好欣賞，唔錯。而家我哋要試食第二樣就係佢啦，布朗尼曲奇磚塊，真係超大個，大過我哋塊面啊！佢連個雪糕咧都有曲奇喺入面嘅。唔少人都會同呢一啲 toast box 影相㗎喎，我哋都自拍翻一張先。呢個係土屋嘅招牌啊，叫做土屋芒爆，入面呢有芒果粒、小丸子、爆珠、啫喱、雪花冰，數極都數唔完啊！我成日覺得食爆珠好似食魚缸魷魚，即係你有咬落去一個薄膜跟住爆開，所以我唔中意食爆珠。好中意，我覺得好得意啊！去到世界各地都要食。原來咧佢裏面仲有個雪糕嘅喎，勁神奇。咁樣撩出嚟有啲核突，但係呢個真係要撩出嚟，好似尋寶咁樣走出嚟啊！好開心啊！仲有雪糕，佢個窩夫咧都唔係實得得嘅喎 ，OK 喎，有啲脆，唔錯唔錯。裏面除咗雪糕，原來仲有布甸㗎，仲有呢個係蘋果金寶，佢啲蘋果咧全部都有焦糖啦，同埋有肉桂粉為主，所以我好中意。推介，一定要食呢個。最後係彩虹枕邊人。點解叫枕邊人咧？因為佢好似個枕頭咧感覺。都係嘅。其實切落去個酥皮都幾脆。即係聽到佢啲嗦嗦聲，即使我哋咧拍咗咁耐嘢咧，佢都未腍。好食，好滿足。係咪睇我哋食咗咁多樣嘢，想即刻嚟試下呢？如果想平安夜、聖誕節去，就要打電話去 book 定位啦。